我係住喺青州福德新村嘅黃山啊，我哋村嘅消防通道俾啲違泊車啊同啲山腳嘅廢車場塞死咗啊！啲僵屍車啊，搭到幾米高，阻塞住啲行人路啊！連消防局都承認呢度係一個消防嘅黑點嚟嘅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開立法會嗰陣咧，就記得幫我哋爭取一下。第一，消防車必須要喺7日之內清拆呢啲廢車場。我哋要求政府消防局出嚟沒收晒啲廢車。第二，即刻劃定呢個24小時消防黃線區，消防局自己啊都識得喺呢個黑沙環屋苑啊喺度劃嗰啲禁泊區啊，裝監控捉違泊。點解青州村就要等到呢個火燭先要做嘢？我親眼睇住嗰啲消防車係要入村啊，要倒車3次先可以入到啊，離晒譜。第三，政府必須要公開呢個承諾安置嘅方案。我哋呢啲即係我哋有啲隔離屋嗰啲長者啊，行樓梯行到氣咳啊！消防局話舊區防火升級係2024年嘅重點工作，但係而家連呢啲基本嘅逃生通道都保唔住。好多謝黃生嘅意見。咁針對青州區嗰邊違例泊車、僵屍車嘅問題咧，我哋兩位議員唔會等立法會先至反映，我哋會即時今日接到你電話之後，我哋會即時會同消防當局去溝通，盡快去清理翻喺即係相關青州區嘅一啲廢車堆積嘅問題。